你哋好。多謝各位007嘅支持，開播啦，大家好。食咗啦，多謝關心。你哋食咗未？食咗打1，未食打2。開播，一隻好經典嘅老歌嚇，嚟自於林憶蓮嘅《至少還有你》。呢隻歌要送俾阿黃芳啦、謝雲啦、陳曉南啦、身邊啲好同事、好朋友啦、強哥啦、東哥啦、展阿瑞啦、小五啦，等等，仲有最緊要就係直播間嘅你哋。呢段時間真係好多謝各位好朋友嘅陪伴，終於就可以捱過嚟啦。至少還有你哋，多謝啊！送俾你啦，係嘛？福袋發咗啦，大家先點個福袋先。我其實都好多朋友仲未食飯喎，呢個鐘數咁晏都唔食飯啊！稍後時間將會連麥我哋今日需要揾阿樂叔叔傾偈嘅好朋友，無論係關於夫妻嘅啦，情侶嘅、婆媳嘅，又或者係一啲家庭入邊唔開心嘅事呢，大家都可以連上呢個直播間，或者喺後台嗰度呢，就發私信俾阿樂叔。有啲好朋友係成日都會私信我，好似阿華哥咁，每日都會發好多私信，我都見到啊，華哥啊。阿展啊又好，阿瑞又好，或者我哋大家都見到，多謝華哥咁一直以嚟嘅支持，亦都多謝直播間其他所有發信息或者冇發信息俾我嘅朋友，都多謝你哋嘅支持，多謝大家。除咗講多謝，我唔知講咩啦嚇，至少還有你哋。係啦，點讚，多謝未點關注嘅呢個位置，大家點埋個關注，下邊嗰個號大家亦都可以順便點埋個關注，識唱嘅一齊擘大口嚟唱。多謝關注，下邊嗰號大家順便都關注埋嚇，兩個號一樣嘅，萬一呢個號開唔到，就用下邊嗰個號嚟開播，好冇？見到有朋友連麥啦，稍等一陣啦，我哋事不宜遲，即刻就準備要連麥呢位好朋友噶啦。我見到好似係個女人名嚟，女仔名，應該係個女士嚟嘅，應該係嘛？應該係個女士嚟嘅。我見到呢位就應該係個女士嚟嘅，我哋連麥先嚇。我見到好，Hello 你好，嚟 ，OK， 係你好，係你好，阿樂叔啊，係點稱呼啊靚女？我叫李鳳華。李鳳華，我揾到你啊！嗰度有件事想話求下你幫手嘅，唉，但係咧，我真係唔係幾好意思開口講啊。唔好意思開口講，但係你又揾我幫手。咁如果阿靚女你阿李鳳華係嘛？咁阿李小姐，如果真係唔好意思開口講就唔好講，好嘛？咁你落去諗清楚先。我哋接下一位好朋友先，好冇？拜拜。
唔係，阿樂叔，我嗯上得嚟揾你，我講就係啦，我講啦，即係，唉，即係咁嘅。嗯，我老公佢出去食快餐，俾個無字叔叔拉咗，講咩話？你講多次。即係咁，即係我老公佢出去食快餐，俾無字叔叔拉咗啊！食快餐俾阿 Sir 拉咗，咩快餐啊？即係食霸王餐，即係食完嘢唔俾錢，跟住呢就俾人個鋪頭嘅老闆就的送咗佢入去啊！即係點啊？即係點啫？你可唔可以講清楚啲呢？係咯，係咪好似龍貓問咁啊？做咗壞事嘅呢？係嘛？食個快餐你係咪唔俾錢咁啊？人哋梗係捉你入去噶啦！唔係咁，唔係嗰啲快餐，即係咁嘅，樂叔，等陣先。即係咁。阿婷婷媽話係咪出去偷食啊？咪就係啦，就係叫嗰啲哥哥雞啊！屌，咁你講清楚啊嘛，大佬啊！你老公出去叫哥哥雞，跟住俾阿 Sir 捉咗啊！係啊，即係你講清楚件事先，講清楚件事係咩事先？啊，你慢慢講啊！李小姐，真係咁嘅，樂叔，就係前幾日半夜，我突然間接到阿無字叔叔嘅電話，佢就問我係唔係譚勇嘅家屬喎？係嘅話，就叫我嗱嗱聲去。咁我去到先知嘅，我老公已經俾人拉喺個小黑屋入邊噶啦，係嫖咩娼，俾人現場捉到啊！真係嫖咩槍啊？真係啊！係啊，現場捉到啊！屌，有咩該會咯？咁點搞呢？啊？真係人哋都唔知，三更半夜我四圍咁揾人，我點諗我都諗唔到佢會係咁嘅結果嘅，真係啊！我真係諗唔到佢會出去搞個。阿董潔，你唔好嚇我啊！真係唔係嗰啲嘢，應該唔係嗰啲嘢嚟噶吧？唔係嗰啲咩情咩殺噶吧？你話係你三更半夜去揾個老公揾唔到，點知啊拇指叔叔通知你話嗌你過去撈你個老公出嚟啊？係咪咁啊？咁咪就係啦，我真係未諗到會咁嘅結果噶嘛！唉，你都唔知我當時啊，我真係好想啊，挖個地窿鑽佢落去啊，個心度又激氣又委屈，但係咧又唉不得不出面去撈佢出嚟喎！哎呀，我真係五味雜陳啊！我當時我真係嗱，我同大家講清楚啊！大家未點關注嘅呢位置點關注？今晚講嘅呢件事係關於阿李鳳華佢老公呢，就喺出邊叫呢個雀仔啊，叫呢個雞仔，跟住呢就俾阿 Sir 捉咗入去。依家係個老婆三更半夜就去嗰個派出所嗰度呢，就撈佢出嚟，鬧佢老公出嚟嘅。嗱，我唔知你哋身邊有幾多朋友發生過呢啲咁嘅事啊，一定唔會喺你哋身邊發生。但係你哋身邊有冇其他朋友、同學或者同事發生過呢啲咁嘅事？真係俾人捉到嘅。嗱，阿瑞呢，佢以前呢，就一個好兄弟，又係成頭金毛嘅，即係成面暗瘡啦，因為揾唔到女朋友，咁佢就時不時都要去揾下嗰啲快餐嘅，食嗰啲快餐㗎，就好似阿李小姐講嗰啲快餐呢。就真係有一次就俾人捉咗入去，跟住呢就罰咗3000蚊，跟住呢，但係嗰個僆仔呢冇結婚嘅情況之下呢，可能就係韞咗7日定係韞咗15日，我唔知有冇嚇，可能有啲韞有啲唔韞嘅，俾錢呢贖咗出嚟噶啦。咁我想問下你，阿靚女，依家阿 Sir 將你老公捉咗入去啦，你又去撈咗佢出嚟啦，即係交咗罰款啦，係嘛？你三更半夜接到咁嘅通知，要你去處理老公俾去叫呢個咩雞嘅呢樣嘢，我問下你，你覺得呢件事照你嘅判斷，你覺得你老公係第一次去叫啊，定抑或之前都有個前科呢？應該咧就唔係第一次噶啦，即係其實嗰陣啊，我大住肚嗰陣，佢就已經係表現出嚟嘅，因為嗰陣咧我就體諒佢生理需求大。我仲特登啊喺網上啊花銀紙買個好貴嗰啲成人嘅公仔俾佢噶，點知咧佢亦根本都唔點玩嘅嗰啲啊！成人公仔，
咩成人公仔啊？姐，即係阿單星仔，咩叫成人公仔？成人公仔喺網上買，係咪嗰啲假嘅嗰啲女仔啊？假人嚟㗎係嘛？係咪嗰啲假嘅嗰啲人啊？就係嗰啲啊！就係嗰啲，唉，就係等佢攞嚟玩嘅。哦，咁佢又唔玩啊？係。佢就要玩，佢假公仔佢唔玩，即係覺得假公仔可能係咪因為冇聲出呢？所以就咁以後啲假公仔要升級下，入邊要裝個喇叭，裝粒電池先得㗎喎。依家有嗰啲機器人啊，15萬一個啊！你咁閪叻嘅嚇？你玩過定係點啊？有新聞㗎嘛，陸叔。即係嗱，阿靚女，我如果照你咁講，我都可以睇得出你為咗你老公嘅生理需求，你專門上網買個假公仔俾你老公玩，係嘛？但係問題係而家呢個問題係點呢？即係喺婚姻入邊啊，有冇可能個個都好似而家阿李小姐咁，專登因為自己帶住個肚嘅同時，去買一個假公仔俾你老公去玩呢？係嘛？大家可以俾意見嘅。嗱，呢樣嘢都唔講住先啦。未點關注嘅點關注啊？新朋友點關注？新朋友點關注啊？下邊嗰號大家順便點埋。讚唔好停喎，讚唔好停，300個嚟點300個先。李小姐，你究竟我問咗你嚇，你究竟有冇發現過你老公有前科？我問你，你話應該係有前科嘅。我想問下，你老公係咪真係嗰方面嘅生理需求比較大呢？係啊，佢本身咧嗰啲需求就好大嘅，時時刻刻都會反應嘅，你都唔知。有時沖涼嗰陣佢想要，煮飯嗰陣佢亦都想要，甚至係出去公園散步嗰陣啊，散啊，佢亦都想要嘅。你話佢強唔強啦？即係點答你呢個問題？即係我直接啲問啊，阿李小姐，你老公係咪食慾強啊？係啊，就係食慾強，佢就係咁嘅人。反正咧，又好似時時刻刻都想要嘅咁樣嘅。唉，而家諗翻轉頭啊，真係唔係幾對路噶。阿樂叔，你話啦，佢個辦公室咧，經常都有嗰啲靚女出入噶。佢次次都話係嗰啲客嚟談生意、傾生意嘅。我甚至咧就懷疑啊，係唔係另外有情況？而家更加離譜啊！佢仲要逼我啊，淨身出戶啊！你話啦，樂叔，我哋一齊打拼㗎，嗰食品加工廠咧就係掛佢名下嘅。佢話嗰間廠同我一啲拉楞都冇，兩個仔嘅話就一人一個，叫我帶個細仔走就得啊！問題間公司啊，嗰間公司啊，如果唔係我出去跑業務拉客戶嘅話，間公司根本都冇佢而家今日咁嘅情況。阿靚女啊，我記低兩個關鍵嘅呢個問題嚇。第一個，你哋兩公婆有一間食品加工廠嘅，係嘛？係咪咁啊？係啊。但係咧就登記咗喺你老公嘅名下嘅，即係講緊營業執照係你老公噶啦。第二個就係你係負責叫咩啊？去傾客戶，即係講緊你負責銷售係咪啊？係冇錯。哦，你負責銷售，你老公負責管理間廠，你兩公婆有間食品加工廠嘅。方唔方便問下阿李鳳華，你今年幾大呢？同埋間廠當其時係點樣起步嘅呢？我今年咧就32歲，我24歲嗰陣我就嫁咗俾我老公噶啦。5年前咧，我哋就白手起家，開咗間食品加工廠。咁啊，執照嗰度咧就寫佢個名嘅。我老公嗰個人咧把好笨噶，唔識得話出去談咩業務嘅咩之類嘅。啱開始啊，你都唔知佢出去跑嗰啲業務啊，一單都成唔到噶，人哋都唔同佢傾嘅。咁後尾咧，咪變成佢留守喺工廠度管生產，咁我咧就日日往外跑銷售啦，去揾客啦。唉，可以講話冇我嘅話，呢間廠就冇噶啦。咁係，梗係噶啦，係咪先？你兩公婆而家我相信直播間好多朋友，人哋都係開餐廳又好，係咪先？自己做生意都好，有一個負責主內，一個負責主外。咁你老公負責管理生產、管理品質，係嘛？咁你負責去跑業務、生產同埋銷售呢兩樣嘢，缺一不可嘅。個名登記喺邊個名下都冇所謂，反正你兩公婆嘅，係嘛？我哋講翻你今日嘅訴求先，你上到嚟，你係希望點樣樣呢？即係你老公而家俾人捉咗啫嘛，
係嘛？捉咗咁而家都放翻出嚟，你都贖翻咗佢出嚟啦。咁而家即係點啫？係嘛？佢啱先我聽到你講話，你老公希望你淨身出戶，咁佢做錯點解要你淨身出戶呢？係咪？你係咪生咗2個仔㗎？我聽你講話。係啊，我生咗2個仔㗎，樂叔，我就唔想話呢頭家散咯，我唔想同我老公分啊，我就想話麻煩你樂叔你呢，即係可唔可以幫我勸下我老公？只要佢肯改正嘅話，我就可以原諒佢㗎。唔係喎，唔係喎，你老公喺出邊叫呢個雞，跟住俾阿 Sir 捉到，係咪先？呢個係而好犯咗好嚴重嘅呢個原則性嘅問題喎。你而家都你都識講啦，你老公可能唔止一次嘅，之前都仲有前科，可能未俾人捉到，係嘛？如果俾人捉到嘅話，就唔止今次呢一次嘅啦。即係你而家你老公想同你分開，你點解仲要挽留呢段感情呢？你今次我想問下直播間嘅好朋友，如果呢位阿李鳳華佢老公有2、3次喺出邊有嗰啲叫咩雞嘅情況，係嘛？依家佢老公呢，可能就想同佢分開，你哋覺得李鳳華小姐仲需唔需要挽留呢段感情先？需要嘅打1，唔需要打2，係嘛？依家係你老公犯錯喎。嗱，如果你老公今次你贖咗佢出嚟，係咪？你知道咗呢件事，萬一以後呢件事丟淡咗之後，佢又走出去又叫呢個雞呢？咁點搞呢？係咪你又去贖佢呢？再3、再4、再5嘅情況之下，萬一俾你2個小朋友知道佢老豆係個雞蟲嚟嘅，咁點搞呢？所以我覺得唔需要幫呢件事，明唔明啊？直接同佢分開。唔係咁講嘅，樂叔，唔係咁講嘅，即係畢竟啊，我有2個細路仔㗎，係叫佢做老豆㗎。如果係冇咗個老豆，頭家就唔成家㗎啦。所以樂叔，你幫下我啦，好唔好？你幫下我，我唔想同佢分，我唔想頭家散啊。我知啊，但係你老公有第一次就肯定有無數次，你見到留言版未？係嘛？當然亦都有啲朋友可能覺得件事可能冇咁簡單嘅，咁樣我嘗試幫你問問你老公先。我直播間就唔會話偏袒任何一方嘅。依家我聽到你講嘅呢個版本係你講嘅版本，你絕對冇呃我啊嘛。梗係冇呃你啦。OK，咁而家我嘗試幫你去問一問，或者我同你老公傾下關於呢件事，佢應該點講？點解要同你分開？因為佢自己叫呢個雞俾阿 Sir 捉咗，你去補咗佢出嚟，咁而家佢要同你分開，係嘛？我哋綜合晒你老公一間講出嚟嘅嘢，係嘛？如果你冇呃我嘅話，我哋睇睇點去調解呢件事。分係一定唔即係分係你老公提出嘅。至於你係唔想分嘅，究竟分定唔分？一陣間我睇下你老公點講先，或者你將你老公嘅電話號碼發過嚟。好啊，多謝晒你啊，樂叔。嗱，我而家就佢叫咩勇啊？啱先我聽得唔係好清楚。譚勇啊，我譚勇啊，譚勇發咗過去啦，你睇下。譚勇，依家你閉咪先，一陣間我再開翻你咪，好嘛？我而家打電話俾你老公。好嘅，唔該。呢個位置大家未點關注嘅，記住點個關注嚇，一個有溫度、有態度、講公道，專門處理一啲夫妻情侶、婆媳之間關係嘅咁樣嘅直播間。今日呢位李鳳華女士連咪上嚟，新聞有我同大家講清楚啊！佢老公因為佢叫呢個雞，跟住呢就俾阿 Sir 捉咗3更半夜，佢老婆李鳳華就即係頭先嗰位靚女啦，補咗個老公出嚟。佢懷疑佢老公唔知有一次啲咁嘅情況，依家佢老公話要同佢分開，係嘛？嗌佢帶走個細仔家產就唔俾佢，嗌呢個女人淨身出戶，因為間廠呢就係寫住佢老公嘅譚勇個名嘅，所以佢老公可能就唔想俾個老婆分多啲，就希望同個老婆分開。關於呢件事，我唔知直播間幾多朋友你哋有相似嘅經歷。我所謂嘅經歷就係你哋身邊有啲朋友遇到啲咁嘅事。係嘛？呢啲事希望唔好發生喺直播間嘅所有好朋友嘅身上。當然，大家可以睇睇或者留意一下。如果身邊真係有啲咁嘅事發生，我哋應該點處理？好嘛？未點關注嘅記住點關注嚇。呢個位置大家順便下邊嗰號點埋。讚唔好停，依家即刻打電話俾佢老公阿譚勇先嚇。阿姐，係我老實講嚇，阿瑞話佢嗰個兄弟仔嗰個黃毛呢係真係有癮嘅。啱先阿李小姐都講啦，佢老公性慾好強嘅，食飯又想要，沖涼又想要，行公園行到公園入邊都想要嘅情況之下，幾時都想要，幾時都想要，係嘛？真係有啲人係控制唔到個姐姐嘅，控制唔到個時候芝芝嘅，係咪咁啊？即係屌你咩控制唔到時候芝芝咁樣，真係難搞喎！真係隨時都可以起飛嘅，啊死啦！好似講到好似係劉桂海咁個衰佬。
有啲似喎。係嘛？係啊，唔係咩好人。唔係咩好人嚟嘅，劉慧海有嗰啲咩人？發咗過嚟啦已經。打電話過去。好。我不嬲講嘢都唔直白嘅，只不過遇到有啲事，我稍微直白少少嘅啫。啊，你唔好介意啊。唔聽，再打。收到，我而家再打。係嘛？係有啲似係嘛？盈盈都話有啲似。咁唔可以一日到黑都咁正經嘅，係唔先？咁正經去睇呢個新聞聯播啊嘛，係嘛？我仲唔聽，再打。咁有時樂叔即係曳少少，大家都會開心啲啦，係嘛？大家會唔會覺得開心啲咧？樂叔有時咧即係扮鬼扮馬都開心啲嘅咧，開心你打個1字，接俾你。好。喂，你好。喂。請問係咪譚勇先生啊？譚生。係啊，你邊位啊？係你好啊，係咁嘅。自我介紹下，我姓張，叫張子樂，你開眼我樂叔嘅。我而家喺抖音上面正在直播緊嘅一個家庭調解中心嘅一個調解員嚟嘅，我叫樂叔啊。係咁嘅，你阻你1分鐘時間啊。你老婆咧？你老婆係咪叫李鳳華啊？譚生。係啊，冇錯啊。係啊，李小姐頭先咧上到我哋呢個抖音嘅直播間，佢話反映就係近排因為你哋兩公婆因為一啲事情咧搞到好唔開心嘅，你而且仲要提出話要佢淨身出戶，嗌佢帶走個細仔，係嘛？仲有啊，點解唔開心呢？係因為你前嗰幾日呢，你就去呢個揾女仔開心，跟住呢俾阿 Sir 呢拉咗，跟住佢去保你出嚟，你又要同佢分開，即係點呢？而家呢呢啲咁嘅事，哎呀，佢仲搞到直播間佢講佢唱啊！我講得好婉轉噶啦，我講得好婉轉噶，你明唔明啊？哎呀，即樂叔係咪啊？係樂叔。你唔好聽佢亂咁噏啊！係冇錯，嗰啲地方我係去過，咁我乜事都冇做到，我就係好奇啫，我見嗰度着住啲紅色燈，我咪入去睇下咯。我一入到門口啫，咁阿蛇咧就砰一聲踢開道門入咗嚟啦。阿靚仔嗱，我問多次啦，你講嘅係咪真話嚟嘅先？吓？梗係真噶啦，我呃你做咩啫？我係冇做過就冇做過啦，係咪啊？大家俾意見，你哋信唔信？依家嗱，我同你講多次啊，譚勇先生，我而家開緊直播嘅，你唔單止同我一個人講緊呢件事嘅。阿譚勇先生話佢淨係貪得意好奇去嗰啲地方睇下，啱入到去阿 Sir 嘣一腳踢門入嚟，跟住就捉咗佢啦。信打一唔信打二，係嘛？信打一唔信打二，我唔該你睇下，靚仔。你如果我發個直播間俾你，阿展，你將個直播間發俾阿譚生，發去你短信呢個2225呢個號碼呢度，你上我直播間睇下，靚仔。依家直播間有幾百人喺度嘅，即係得啦，你話你貪得意去睇下，跟住阿 Sir 就入咗嚟，就捉咗你入去。大佬啊，你如果冇做嗰方面嘅嘢，你冇除褲，你冇執入去，係咪先？咁阿 Sir 點樣會拉你呢？啊？人哋係講證據嘅，唔會話隨便將你拉入去嘅。如果你對阿 Sir 嘅處理結果有啲咩任何嘅不滿，有咩異議嘅話，你可以去行正規嘅申訴嘅呢個渠道嘅。咁而家你係的而且確俾人拉咗入去噶嘛？咁人哋阿 Sir 肯定係人贓並獲，係嘛？你先會俾人扣留啊嘛。如果你冇做嗰啲嘢，阿 Sir 點會扣留你呢？你老婆仲要去保你出嚟，大佬，而家你老婆已經話體諒你嘅啦，係嘛？都買埋一個假公仔俾你屌啦，係嘛？你都唔中意，你仲要出去揾呢個哥哥雞，即係點呢？你有啲咩想講呢，靚仔？係呀，咁都唔認嘅。嗰啲咁嘅公仔有咩用啊？冷冰冰嘅係咪先？啊，哎呀，啲聲都唔識聲嘅係咪先？有乜好玩啫？咁梗係出邊嗰啲係唔係？咁嘅，反正嗰啲唔好使嘅咧。我老婆咧就成日喺出邊咧應酬，係咪先？即係成日都唔理我嘅，連我哋記紀念日啊，同埋嗰啲咩七夕嗰啲啦，係諗住儀式感啲嘛。佢都話佢喺出邊傾業務傾生意咁樣，都唔理我，係咪先？再講啦，係大家男人呢啲嘢
唔使講得咁明係咪啊？咁出邊嗰啲人佢收咗你銀紙啦，咁一對一服務咁都態度好啲噶嘛，係咪啊？係咪？唔係大佬啊，係咪先？咁你出去你都要使銀紙，你老婆點解而家唔夠膽翻屋企呢？係嘛？點解唔夠膽同你過呢個七夕呢？你朝頭早起身一擘大眼你想要係嘛？食中午飯你又想要，食晚飯你又想要，食完個晚飯去沖涼你又想要，瞓下覺你又想要。大佬啊，係個人都頂鳩你唔順啦，係咪先？你真係你玩下公仔好啊，你哋唔好咁玩你老婆啊！係一個正常人嚟，咁佢都要上班嘅，係咪先？冇可能24小時夾起個屎忽俾你咩噶嘛，大佬啊！即係我明白你係有情緒嘅，但係夫妻之間你可唔可以體諒下你老婆呢？我知你嗰方面嘅需求好強，係嘛？你忍下唔得嘅，係即係老婆唔俾你，你就要出去叫呢個哥哥雞。大佬，你同你老婆結咗婚嘅，婚姻之間有矛盾好正常嘅啫。你唔可以因為你老婆唔俾你，係嘛？佢滿足唔到你嘅需求，你出去叫呢個雞。明唔明啊？仲有啊，關於你間食品加工廠呢件事，你點睇呢？依家係點呢？你唔俾你老婆啊？你要同佢分開，嗌佢呢個淨身出戶啊？你唔好同我講間廠就寫我名嘅係我嘅，我日日夜夜守住間廠嗰度啊，我做管理，看住人哋生產，全部成間廠都係我嘅，係咪先？佢就喺出邊跑下業務嘅啫，鬼影都見唔到嘅嚇，佢憑咩要同我分啊？仲有啊，佢成日咧就話出去跑業務嚇，但係咧我睇佢同一個咧我哋拍檔嘅一個大佬咧佢哋搞震嘅，喺度搞三搞四嘅，我哋廠有好多人都睇到噶。係咪㗎？你有啲咩證據啊？嘢可以亂食説話，唔可以亂講喎。阿譚生，係啊，我亂講啊！我見到佢喺架車入邊幾粒鐘都唔出嚟嘅，係咪先？你傾生意去辦公室啊嘛，係咪啊？點解其他啲客人嚟到咧就可以就可以咧就入去傾完之後咧就自己孭住個包走嘅？但就係呢個大佬次次見面我老婆同佢一齊行出去嘅呢兩件事咧，我一直咧我都喺度諗你咪有料到啊咁樣。工廠入邊啲工人都傳話佢有嘢到噶，你知唔知啊？嗱，我聽你咁講下，第一，就算你老婆可能真係同一啲異性、一啲男人相處呢種方式，可能令到你好不滿，好多令到你好唔開心，咁亦都唔係話你出去叫哥哥雞嘅藉口嚟噶嘛。第二，假設你兩公婆真係要分開啦，你嫖咩娼係屬於喺婚姻入邊一種不正當嘅行為同埋過錯嚟嘅。所以關於你哋兩公婆間廠同埋啲財產點分割呢，係應該去等嗰啲法官大人去判嘅，明唔明啊？所以呢，你話希望你老婆淨身出戶，你口頭上講呢樣嘢就唔算數，好嘛？你咁樣，你稍等一陣，我而家個網絡有少少唔好。關於你講嘅呢幾樣嘢，我會認真去同我哋直播間嘅朋友，仲有同我哋公司一啲同事去商量一下。我而家整下我網絡先，好嘛？順便呢，我亦都轉頭我同你老婆講聲關於呢件事，好嘛？一陣間我你喺個直播間度睇住，好嘛？一陣間我再嗌助理連你上嚟，你睇得唔得？好，冇問題。好嘛？好，拜拜先啊。好，嚟搞個網，清個黑粉快啲。收到。有啲朋友話阿海洋話各有各嘅版本啊，啱先已經發咗出嚟啊。呢個位置你哋覺得啊？我而家問下大家，信女嘅打1，信男嘅打2，企中立嘅打3。嚟憑自己對樂叔呢個直播間嘅了解，又或者憑你哋呢個明察秋毫嘅呢對慧眼，同埋我哋樂叔智囊團一啲好英勇、一啲好有智慧嘅一啲判斷，大家俾意見。信女嘅打1，信男嘅打2。企中立嘅打3，呢個位置未點關注嘅朋友點個關注，大家一齊破案，好嘛？關於個老公喺出邊叫哥哥雞，係嘛？而家個老公上嚟啦，又話個老婆呢喺間廠入邊呢同啲客戶呢喺台車嗰度2個幾鐘頭唔落車，2個幾鐘頭唔落車，又真係有啲嘢喎。開啊，李小姐咪好嘅，好嘛？福袋繼續點啊！大家未點福袋嘅點個福袋先。阿展啊，發個紅包啦！我而家發，好嘛？我哋發個紅包啊！大家順便點埋個紅包，陣唔好停啊！多謝大家。有冇加熱啊？有冇沖涼啊？有啊！呢個位置仲有個沖涼噶吓，中心嗰兩個處理中心呢個位置呢度，大家順便如果得閒嘅話，幫我撳佢。李小姐啊，李鳳華，
阿樂叔，點搞呢？聽到未啫？即係針對你老公啱先對你嘅呢個懷疑係咪先？同埋講出嚟嘅呢個情況，我唔該你又講下啦。你同嗰個大哥點解喺台車度2個幾鐘頭唔出嚟？點解你廠入邊嗰啲工人會對你平時嘅生活作風同埋一啲嘢喺度指指點點呢？佢亂噏㗎咋？樂叔，我話你知啦，嗰個大哥啊，人哋係本地賣糧油嘅老前輩嚟嘅，人哋人脈廣，關係好。咁啊，當然咧，我哋生意難做，係佢啊提攜我噶，可以講係啊，帶住我咧去對接嗰啲資源，幫我啊銷出大批嗰啲廠入邊嗰啲貨噶，我哋嘅生意先做得起身嘅。如果唔係啊，嗰個大哥啊，我哋間廠都冇而家咁啦，係嘛？出去應酬維護下客戶，呢啲都係工作需要啫嘛。哎呀，工作需要。係啊，梗係工作需要啦！我唔同佢搞好關係嘅話，我點攞訂單啊？你真係噶啦！即係你，我可唔可以理解為你同啲客戶搞好嘅關係，先可以攞到呢個訂單，係嘛？但係而家問題係你為咗攞呢個訂單，你同嗰位所謂嘅賣糧油嘅一位前輩、一位大老細傾偈，係嘛？去傾呢個生意。咁我又想問下你，點解傾生意唔可以喺公司傾呢？或者大家一齊食飯、一齊唱歌去傾呢？點解係要單獨去傾呢？喺台車嗰度，唔通嗰台車嘅空調會涼啲，嗰台車嘅隔音會好啲，係嘛？問題係你大家都係有家庭嘅人，咁男人同女人之間本身就要保持距離嘅，係嘛？即係你係咪可以避嫌呢？你嗰台車仲要停喺你公司門口俾你老公咁見到，或者停喺呢廠入邊嘅嗰度？咁啲工人行出行入見到你哋2個喺台車嗰度，咁即係點啊？好難令到人哋誤會嘅喎。誤會咩？誤會啊！就係佢小氣，就係佢小心眼。人哋大哥啊係有老婆細路仔㗎，佢老婆我都見過㗎，就係阿譚勇咧，佢係小心眼啫嘛，係嘛？我話你知啦，佢竟然係咁小心眼，要嚟都得嘅，唔係話唔可以。但係呢，即係我家婆啊，佢又話勸我啦，佢話我擔心2個細路仔受傷害，而且呢工廠嗰啲業務係離唔開我㗎。我家婆仲勸我啊，佢話大度啲，即係對我老公係多啲關心，叫我呢減少同嗰啲男老細接觸，啊叫我呢對阿譚勇嘅手下留情咩咩。哎呀，我真係搞唔明嘅，樂叔，我真係搞唔明嘅。明明就係佢譚勇犯咗錯，係咪啊？我家婆咧就唔去教育佢個仔，反過嚟勸我喎，勸我忍讓。我同個大哥，我哋2個係清清白白噶，我哋有咩啫？全部都係阿譚勇佢疑神疑鬼啫嘛。樂叔，我就想問一句啦，係講話我堅決唔同意離婚嘅話，係咪就離唔成啦？即係據我哋平時嘅呢個分析，或者係我哋平時公司我哋阿張大壯俾出嚟嘅意見呢，喺如果行程序咁嚟計呢，如果一方堅決唔同意分開，係咪第一次起訴，好大機會可能係判唔離婚嘅，係嘛？但係只要呢個程序仲停留喺一個行緊呢個程序嘅層面嘅結果上面呢，一段婚姻如果真係充滿咗猜疑、矛盾、唔開心，係嘛？就算個法院唔判，係嘛？咁2個人精神上亦都唔會話好得去邊度，一定會有內耗嘅，一定會大家見面都好唔開心嘅，係嘛？所以咧，關於呢件事上面，我覺得你應該謹慎啲，係嘛？阿姐，你稍等一陣，係嘛？我唔知呢個婚離唔離得成噶，但係而家你問我話，如果你堅決唔同意離，係咪真係唔離得？係咪真係會唔會離唔成呢？我唔夠膽講。但係如果你老公主張一定要離，一審唔一定過得到，但係2審分分鐘有可能過到，因為2公婆已經貌合神離啊嘛，係嘛？你明唔明我咩啊？你稍等一陣，稍等一陣啊，稍等一陣。我而家我閉你咪先，你老公有嘢講，你老公而家喺度練緊，你冇出聲住先吓。一哥過嚟，未點關注嘅呢個位置，大家幫手點個關注啊！讚300個，多謝大家。譚生，嗱，我知道你想講嘢吓。嗱，而家咧，你老婆暫時靜咗音嘅，即係你有啲咩想講咧？我想問下你完全可以講出嚟嘅。
嗱，樂叔啊，我同你講下，佢喺度啊，簡直係亂噏24啊嚇！哎呀，真係啊，空口白舌咧就講大話嘅。本嚟呢件事咧，我都唔想當住咁多人啊嚇去爆佢大鑊嘅，我都要顧住個小朋友同個屋企。而家咧嚇，佢就厚住個面皮，係都唔認，咁我冇計啦嚇。我就想問下佢啊，個細仔咧究竟係邊個嘅？細仔係邊個嘅？即係點啊？係啊，細仔係邊個嘅？咩意思啊？哦，即係你懷疑你懷疑個小朋友個細仔唔係你㗎？係冇錯。唔係啊嘛？係咪真㗎？説話唔可以亂講喎。你有冇咩證據先？咩證據嚇？個細仔啊，越嚟越大個仔咧，個樣咧同我一啲都唔似嘅。我一直啊就睇住佢同嗰個咩大哥啊你幾咁親密啊，係咪先？又同人哋出去行街乸身乸勢咁樣出去喺出邊行街。嗰個仔啊，見到個大哥啊，你知唔知啊？仲親熱過我啊，就好似天然嗰種咁嘅自然親近嗰種咁嘅感覺㗎。我入邊咧我心入邊咧，我就好懷疑佢係咩回事㗎啦。我咪靜雞雞攞住啲嘢去做攞住個仔啲嘢去做鑑定咯。我就兩個仔一齊去驗嘅，結果出咗嚟。阿樂叔，個細仔根本唔係我種嚟㗎。阿樂叔，如果係你啊，我想問下你可唔可以接受呢啲咁嘅事啊？大家有幾多朋友睇新聞嘅？近排有個男人戴住口罩喺個抖音度，而家好紅嘅。佢3個女都唔係佢嘅。有幾多朋友知道呢件事嘅？打個1字出嚟。正如而家譚先生你講話，你個細仔同埋你個大仔你都去驗過，你發現個細仔唔係你係嘛？係啊，冇錯啊。咁你有嗰個報告係嘛？有。方唔方便發俾我呢？睇睇呢？你可以將個名刪咗佢，劃咗佢，將你個小朋友個名劃咗佢，將個出生年月年月你發你打碼，我唔睇佢哋嘅個人信息，好嘛？我哋需要核實呢樣嘢嘅真實性，因為如果喺婚內發生咗呢個血緣出現咗問題，而且隱瞞多年嘅情況之下，呢件事打擊好大，而且呢仲可能涉及到一啲違咩法嘅行為嘅。係嘛？做咗啦，瑩瑩佢做咗啦，佢細仔佢話而家唔係佢噶。你發落，你睇下收到未？收到。你發咗未啊？阿譚生，發咗過嚟。我發咗噶啦。你同我嗌阿劉公查一查。好，嗌劉公查一查，或者嗌小飛查一查。開咪？譚勇，譚勇，你冇喺度亂噏24，我話你知，個細仔啊，明明就同你一個餅印咁噶，個性格都同你一模一樣。你懷疑乜嘢啫？你仲會念咩啫？嗰個就係你嘅親生仔嚟噶啦。唔係，李小姐，你聽我講先。你老公而家發過嚟嘅呢份呢個報告啊，我睇睇先吓。你老公而家發過嚟呢個報告咧，上面顯示咧，你個仔係咪叫譚咩？細仔係咪叫譚咩健啊？中間我有個字我唔讀出嚟啊。譚咩健咧？呢個應該係細仔嚟，係嘛？呢個小朋友咧就顯示就同你老公嗰個 DNA 咧係冇關係嘅，係完全冇關係嘅。即係如果呢樣嘢真係顯示咗啦，我見到上面嗰個係一間好專業嘅呢個三甲呢個機構喺度做出嚟嘅鑑定嚟嘅嚇，應該冇乜問題嘅。嗱，如果你而家口頭上話你個細仔係你老公親生嘅，但係而家問題係呢張報告上面又寫住個細仔唔係你老公親生嘅，仲需要講啲咩呢？你咁講係冇咩意義噶啦噃，係嘛？咁啊，係啊，樂叔，咁啊，就算個細仔啊真係個大哥嘅，咁又點啫？咁又點？哎呀，就算個細仔係個大哥嘅，咁又點？你咁嘅問題你都問得出口嘅，阿靚女？咁啊，人哋大哥每個月都有打生活費落嚟噶嘛，係嘛？又冇話增加阿譚勇嘅負擔，有咩啫？佢多咗個使佢出銀紙嚟養嘅，咁唔好咩？
哎呀，皆大歡喜嘅事啦，咁樣嘅好事啊，即係做咩唔做啦？人哋話何樂而不為啊？嗱我有啲朋友話，我有時我幫人會俾人鬧嘅，大家明唔明啊？我而家好心喺度幫緊你，我啱先喺連你老公之前呢，我已經同你講過啦。呢件事我要睇雙方有冇講實話。你老公而家爆咗呢個瓜出嚟，係嘛？我想同你講清楚就係我苦口婆心咁勸一勸你吓，阿靚女，婚姻呢，最基本最基礎嘅嘢係誠信係忠誠。你而家隱瞞咗個細仔嘅血緣關係，咁係咪對你老公最大嘅傷害先？但係問題係我都要講翻阿譚勇先生你吓，關於呢件事上面，雖然你係遭受咗好大嘅呢個精神上嘅打擊，係嘛？我可以理解嘅。但係而家問題係你因為受咗呢個打擊，你出去叫呢個哥哥，跟住俾阿 Sir 捉咗，你想用呢種方式方法去發泄你嘅不忿，其實我覺得兩個都唔啱嘅，係嘛？大家你哋覺得我呢個觀點對不對先？老婆隱瞞咗呢件事，個老公知道咗，老公咧就走出去叫呢個哥哥雞，係嘛？係咪兩個都有唔啱先？當然我覺得佢老婆唔啱嘅嗰個比率咧會大少少嘅。兩個人喺呢段婚姻入邊，其實大家都有錯。譚先生，你仲有冇咩補充先？羅叔，其實咧，我做出呢啲咁嘅嘢，我知錯噶啦，我真係知錯嘅。但係羅叔，我同你講，依家咧，哎呀，本嚟呢啲嘢我就唔想喺度講嘅，但係事到如今啦，我同你講咧，查實咧，我心理有障礙嘅，就算啊使銀紙去叫嗰啲哥哥雞咧，其實乜都冇做到噶，仲俾人哋笑啊！咩叫公門下跪啊？你明唔明咩意思啊？即係俾人笑啊！你知唔知啊？俾人笑我唔似個男人喎，咁其實咧我就係想靠呢樣嘢。即係你本身嗰方面唔係好得㗎係嘛？但係你又需求又好大係嘛？就俾佢本身咧，我係好得嘅，但係俾佢搞呢啲事搞嚟搞去，我就變成咗即係喺出邊都反正就好失禮人啦。咁我咧其實心入邊我都好痛苦嘅。羅叔講真嗰句咧，個細仔我都養咗佢咁多年啦，係咪先？點都會有啲感情噶啦。咁我阿爸阿媽咧又特別錫呢個孫嘅，我到依家我都未敢講出真相，我驚佢哋接受唔到啊！但係依家我話俾你聽，我一定要同佢嚟嘅。每次啊，我見到個仔塊面啊，我真係我接受唔到啊！即係我心入邊啊，真係好難受啊！你知唔知啊？我知你養咗個仔咁大咁多年，依家個仔越大越唔似你，俾着邊個男人都接受唔到啦。仲要而家你係檢查到個小朋友真係唔係你嘅，係咪先？呢種咁嘅心理創傷，一時間真係好難可以平復得到嘅，係嘛？嗱，都係嗰句哈。嗱，直播間所有朋友，有啲朋友俾咗意見啦。有啲朋友嘅意見就係建議你哋兩公婆盡快結束呢一段關係。支唔支持佢哋兩個盡快結束呢一段婚姻關係嘅？支持嘅就打1啦，唔支持嘅可以打2嘅，係嘛？你哋覺得你哋兩個仲有冇必要繼續喺埋一齊嘅呢個必要先呢？啊，李小姐，老公，分開啦好冇？我知錯啦，求你原諒我呢一次啦。嗱，我哋以後咧就好地過日子，好唔好？我話呢啲都係意外嚟噶，你聽我講。當年係咁嘅，當年咧就係因為一次出差，咁啊去應酬，飲多咗幾杯。哎呀，我當時，然之後咧就懵成，然之後咧咪將佢當作係你啦。咁我當時我係驚丟架啊嘛，所以咪瞞住所有嘅人咯，我唔敢講啊，我怕你亦都話怕人哋笑。咁我當初我真係以為個細仔係你㗎，老公。咁啊之後咧我咪徹底啊，咁啦，老公，嗱，我以後咧我就徹底同嗰個大哥唔再來往啦。話晒啊，個仔都叫咗你幾年老豆啦。唔通啊！我哋唔可以繼續就咁樣和和美美咁樣落去？唔係，你等陣先啊，李小姐，你出差你飲大咗，你攬住嗰個男人瞓咗一晚，你可以誤會成你老公啊？你出差喎，你明知自己出差，你老公唔喺你身邊嘅，你飲大咗點可以覺得係你老公嘅呢？
當時喂，你唔係你而家你同我講話，你認咗呢個小朋友，即係嗰個大哥係嗰個大佬㗎啦，係咪先？認咗呢件事，你又話呢個大哥每個月都會俾生活費俾你，即係俾你個細仔生活費。咁而家你又想同你老公譚勇喺埋一齊，斷咗同嗰個大哥嘅來往，你呢個解釋好荒謬啊！你明唔明啊？啊！依家好似阿海洋咁，你而家仲喺度揾呢個藉口，有啲咩意義呢？咁咪個個都話你喺度揾緊藉口啊！驗又係講嘅，分開啦，係咪先？次次都話飲醉就做壞事，係咪真係次次飲醉都會做到壞事嘅先？阿譚生點睇呢件事？你老婆而家咁講啦，點睇？佢到依家當住咁多人啊，都仲喺度講大話。你單止呢個大哥咩啊？我手頭上啊，仲有你啊，同其他麻甩佬啊，搞三搞四啲相啊，你知唔知啊？以為你好光彩啊？仲有啊，屋企入邊啊，我哋儲落嚟俾佢兩個仔讀書噶，15萬嘅教育基金一直啊都係你喺度保管住嘅。依家咧，我阿媽啊入院啊，要用銀紙啊，你一分咧都唔肯攞出嚟啊！我話俾你聽啊，呢筆銀紙你必須要同我交翻出嚟。你阿譚生，你話你哋儲咗15萬小朋友嘅教育基金啊？冇錯，係嘛？咁而家仲有啊，李小姐，喂，李小姐，你家婆都病咗啦，入緊院啦，點解唔攞啲銀紙出嚟救下家婆呢？佢一分都唔肯攞佢。哎呀，樂叔啊，佢精神有問題，亂咁呃㗎咋。仲有啊，你阿媽啊病咗，關我叉鳩事咩？真係噶啦，憑咩我出錢啊？你真係噶啦。哎呀嗱，阿樂叔，你睇啲咁嘅人咧，佢係咪人嚟噶吓？我聽到你把聲我都反胃啊！我話俾你聽，阿樂叔啊，唉，我真係對佢冇晒辦法啦，你幫下我啦，好唔好啊？你幫下我解決呢個問題啦。哎呀，阿靚女，你喺出邊勾佬，你仲咁串嘅，係嘛？關於呢個問題。大佬啊，你而家喺出邊偷食啊！阿靚女，你而家你老公仲話唔單止同嗰個咩開糧油嘅賣糧油嘅嗰個大哥有問題，仲有幾個男人都有問題。你老公而家選擇要同你分開，我終於知道點解你老公要同你分開啦。點解要嗌你淨身出戶啦？係嘛？15萬你唔肯攞出嚟，係嘛？教育基金俾個小朋友嘅，仲有你個家婆病咗，你又唔肯攞銀紙出嚟。即係你又話你老公精神有問題，點搞啊？依家呢？依家嗱，講多無謂食多會滯吓。依家你老公就係我再想問多次譚勇先生，依家係咪真係要嚟？係必須要嚟，一定要嚟。係直播間好多朋友支持你嘅呢件事嘅，全部打個1字，打個離字出嚟，或者打個1字出嚟，好嘛？嚟啊！嚟未嚟啦？我驚你咩？嚟咗啊！我一樣係大把人追嘅啫。我間廠啊，係靠我業務撐起嚟嘅咋。要嚟咗嘅話，你譚勇咧就淨身出戶。咁憑咩我淨身出戶啊？唔係，你聽我講，嗱，你話嗌你老公譚勇淨身出戶呢樣嘢，我又同你傾下偈啦，係咪先？唔係話你想佢淨身出戶就淨身出戶，呢句說話啱先我同你老公已經講過一次嘅啦，係嘛？依家阿靚女，李鳳華，你喺同阿譚勇喺婚姻嘅呢段過程當中，係你私自同出邊嗰啲好多異性搞埋一齊，導致到你而家呢個細仔就唔屬於阿譚勇先生嘅，係嘛？呢個係重大過錯。咩叫重大過錯？可能你嘅錯比你老公喺出邊叫哥哥雞仲要錯得大多得多。關於呢個財產應該點分配，法院會根據你哋雙方嘅過錯嘅輕重程度去作一個公正、公平、公開嘅判斷。間廠冇錯，係你兩公婆嘅，係嘛？同時個法官亦都會根據你哋所提供嘅所有嘅證據、證詞、證人去評判或者去判決邊一方得多，邊一方得少。兩個小朋友應該點判？明唔明啊？唔係話你單方面話我想點就點噶，明唔明啊？李鳳華，冇錯啦，劉叔講得冇錯啦。你憑咩要我淨身出戶啊？我先唔理啊，樂叔啊，你啊介紹個葉文文大狀俾我啦，我咧就拖住，我就係唔配合，咁又點啊？我就係唔同你嚟，唔分銀紙俾我咧，我就一直咁樣拖住你，拖到咁我哋咪一路拖落去咯。個細仔俾你，我啲銀紙咧就一定要俾我。唔係銀紙，我都話咗大家要睇個觀點判，咩叫細仔留俾你啊？個細仔點解要留俾你啊？吓？喂，
大佬而家阿譚勇而家個手頭上有嗰啲咁嘅所謂嘅親子假咩定，亦都有你同出邊啲男人嗰啲相，包括你哋廠入邊嘅員工亦都可以作證你同嗰個男人喺台車度搞屎棍呢件事嘅。嗰15萬嘅教育基金，我唔該第一時間你先還翻係嘛，俾阿譚先生先。當然嗰係屬於婚內嘅共同財產嚟嘅。如果你唔還嘅話，對唔住，咁可能阿譚勇先生呢就會行呢個正規嘅途徑去追翻呢筆銀紙。雙方都有過錯嘅情況之下，如果選擇僵持，最後兩邊都唔一定會得到啲乜嘢嘢，或者越拖得耐，你嗰個官司嘅費用就越高。明唔明我講乜嘢？你話嗰個小朋友點解要俾細仔？本身就唔係屬於阿譚勇，點解你要將個細仔俾阿譚勇？譚勇會唔會要呢個細仔先？係嘛？如果你老公真係去告你喺婚內出咩鬼，你分分鐘講緊你真係一個仙都攞唔到，你真係淨身出戶噶啦。咩攞唔到啊？咩搞我啊？真係噶啦！哎呀，我話你知啦，咁個細仔都嗌咗佢幾年嘅老豆噶啦，唔俾佢啊，唔通我自己湊咩？我呢就係想要啲銀紙嘅啫，我話你知啦，所以呢個細仔肯定要俾你啦，係嘛？你話嘅話要搞我，分分鐘要搞我入去踎咩踎啫，係嘛？呢啲咁樣嘅，咁啊，就算要分啊，我冇理由啊光腳出門噶，冇理由。回水先，仔歸邊個？另外再講。哎呀，回水，哎呀，好啦，咁啊。嗰15皮嘢，咁我嗱聲轉翻俾你，咁我哋就算啦，就唔好再走咩法律程序啦。我就唔想話將呢件事咧越搞越大。總之銀紙俾咗你，譚勇就嗱聲，我哋分清分楚佢，辦好嗰啲手續。間廠咧就一人一半，2個仔都俾你啦，我唔要啦，就係咁啦。咪等你先，喂，李鳳華，喂，走咗啦。佢講咩啊？阿譚生你聽到未啊？佢話佢嗰15萬嘅教育基金佢可以轉翻俾你，嗌你即刻去辦手續。辦完手續之後呢，間廠要分一半俾佢。佢啱先話要將個細仔俾你嘅，依家佢又話2個仔都唔要啦，2個仔都俾你啊？2個仔，2個仔俾啊俾啦，冇所謂噶啦。咁，真哇係呢啲咁嘅女人到邊度要得噶？係咪先？我就為咗我爸阿媽嘅啫，唔係為咗嗰2個細路仔，我一早我就踢佢出門啦，咁咪算數啦，大家好聚好散咯，咁咪佢俾翻啲銀紙俾我，咁佢2個細路仔，咁佢都唔要啦，我咪嚟養咯，咁所以你講多次，個細仔唔係你嘅，你都會照樣養，一樣你要繼續養個細仔啊？放心佢啦，咁養咗咁多年啦，都有感情啦，係咪先？同我爸阿媽有感情咁樣，咁冇所謂啦，咁咪當自己嚟養就係噶啦。即係你願意養佢，如果真係唔要嗰2個仔，你願意同你爸爸媽媽一齊去將2個小朋友撫養成人，係咪？係冇錯，我哋養。拍手，雖然阿譚生而家睇到個細仔唔似自己，個心入邊好難受，但係畢竟係養咗咁多年有感情嘅。佢話如果佢老婆唔要呢2個仔，佢自己養大，佢同佢爸爸媽媽即係同爺爺嫲嫲一齊將兩個小朋友養大。我老實同你講啊，我啱先已經想同你講噶啦，阿譚生，你個細仔佢嘅出世，佢唔知自己點嚟嘅，佢出世到而家，佢一路嗌你爸爸，佢講緊佢可能都唔知道自己嘅爸爸唔係你，係嘛？佢可能都唔知道自己嘅爸爸係出邊其他叔叔，佢出世係無辜噶嘛，佢都唔想話出到嚟喺一個唔屬於佢嘅爸爸嘅家庭嗰度成長噶嘛。小朋友係無辜嘅喎，呢樣嘢我哋要分清楚呢件事先，係嘛？所以我覺得你唔可以話去怪個小朋友，個小朋友再錯都係佢阿媽嘅錯，都係嗰個衰男人嘅錯。所以你對住呢個小朋友，對住你個細仔，你唔可以有一啲情緒嘅表達，因為佢冇錯噶嘛，畢竟咁細個，你鬧佢，你打佢，佢唔知咩事嘅喎，係嘛？點解我爸爸要打我呢？點解我爸爸會鬧我？點解我爺爺嫲嫲會唔中意我呢？當然我啱先我聽到你講話，其實你爸爸媽媽都好中意個細仔，好中意個細孫噶，係嘛？係冇錯。多謝你嘅大愛吓，你仲可以咁好心咁去對呢2個小朋友，我覺得真係我值得同你鼓掌，同你點讚先。希望直播間嘅所有朋友都認同或者支持譚先生嘅呢一份大愛，
當然，我亦都希望大家可以堅守底線，尤其是喺婚姻入邊，千祈唔好行差踏錯。喺你想去偷食嘅時候，喺你準備要行出嗰一步嘅時候，我唔該你諗翻自己嘅老婆仔女同埋自己屋企人先，幾個家庭喺度嘅，仲有雙方父母嘅家庭，係嘛？原則性嘅問題要守住。我知道啦，樂叔。你阿靚仔，你再大忍，我希望你都忍住，好嘛？或者你去睇一睇。唔會啊！我第日大眼識人，我揾翻個老婆，第日我唔會出去搞證啊！你放心啦。肯定啊嘛。係肯定，保證。呢個位置你點個關注俾我先，阿譚生，我希望你多啲上嚟呢個直播間，多啲上嚟傾偈，多啲好似今日咁多位好朋友同你點讚咁，同你打手指公，同你拍手仔呢班好朋友咁，好冇？希望我兩個小朋友可以健康快樂開心咁成長。好，多謝大家，多謝樂叔。咁我唔阻你啦，樂叔。盡快追翻嗰啲銀紙啊！追翻銀紙之後，你同我講關於你老婆，你哋幾時去辦手續，你亦都同我講，好冇？我會答覆翻你噶啦。係，千祈唔好傷害個小朋友，明唔明啊？一定，我識做噶啦，你放心啦，樂叔。OK，好，拜拜。最驚就係傷害小朋友嘅事。再一次感謝直播間嘅所有好朋友，呢個位置大家未點關注嘅，你哋可以點樣關注。好多朋友喺度問吓。好多朋友喺度問，我哋而家時不時，我哋先講咗琴晚落播之後呢，其實我同阿葉文文呢，同阿媽媽呢，黃芳呢，燒完嘢之後呢，就盡快阿文文已經將嗰啲委託書嗰啲文件準備好晒，已經係含有呢個法律效應嘅，已經俾晒阿黃芳講晒俾阿媽聽㗎啦。阿媽呢，黃芳呢，亦都將嗰個赤沙財如意呢，正式交俾阿文文去幫辦呢個委託嘅手續，好似啱先瑩瑩話嘅。而文文大狀點會幫啲咁嘅衰人呢？今日下午我哋已經去咗相關嘅呢個鑑定部門同埋呢個工行嗰度呢，去進行一個評估同埋估價，結果而家仲未出到嚟嘅。不過文文而家揾熟人幫我哋辦緊一個加急嘅通道，如果出咗結果，我哋可以辦手續啦。大家記得琴晚阿劉貴海講漏口啊嘛，講漏口話透露咗佢想要嗰樣嘢，就係呢個赤沙財如意，即係講劉貴海二叔同埋嗰個神秘人。真正想要嘅唔係鄭家嗰間家產啊，唔一定係啊，係嘛？亦都唔一定係鄭曉南，就係謝雲同埋黃芳手頭上嘅呢個赤沙財魚。但係問題佢哋點知道呢樣嘢喺邊度呢？神秘人好多朋友話係啊，汪部長，我覺得唔係。據我了解，應該唔係，因為點解呢？但係亦都唔可以話一定唔係啊，因為阿鄭叔叔同我哋講話，阿汪部長係個好官嚟嘅。關於呢件事我都係好多朋友喺後台留咗言俾我噶啦，我要即刻覆翻謝雲先覆翻我媽一個電話先，因為佢今日打咗好多電話上嚟，我要盡快覆個電話，同佢講清楚呢件事究竟咩回事先啊！新朋友、老朋友未點關注，點關注，讚唔好停，多謝大家。你哋覺得係？真係有人覺得，我都覺得係，但係而家問題係鄭叔叔話唔係喎。喂媽，喂媽，媽，係，喂仔啊，係，我啱仲想話打俾你先。你今日去咗工行咧，搞嗰啲信託搞成點啊？發咗成個晏晝信息俾你又唔覆我，急死人咩？唔係，我今日下午咧搞咗成個下午，早上搞到下午啦，係咪先？送咗阿方媽同埋翻咗屋企之後咧，我就翻嚟準備開播啲嘢啦。我唔記得咗覆你，唔好意思啊，今日好多信息都冇覆到。咁而家係咁嘅，信託嗰邊咧要進行一個評估同埋估價，要專家做咗鑑定先，係咪先？跟住咧個結果出咗嚟咧，就可以正式委託阿葉文文幫手去辦理呢個信託嘅手續。今日早上你琴晚傳真過嚟嗰啲咁嘅文件咧，已經係委託咗阿黃芳，已經係簽晒紙㗎啦。到時所有嘢全部冚晒章，嗰個評估報告出咗嚟咧，呢份文件咁就 OK 啦，可以落地安全㗎啦。咁啊真係一天光晒啦，終於食得啖安樂茶飯啦！阿仔啊，係都你諗得周到嘅啫，必要時候咧就真係要用法律武器去保護自己嘅啦。不過話時話喎，葉文文呢個女仔幾叻女啊嚇，做事又幾細心幾穩妥嘅。係啊，真係好專業嘅，即係相比起我哋公司嗰個張啟航大狀咧，有過之而無不及，大家都係不相伯仲嘅，真係唔係講笑。佢今次阿文文真係幫咗好大嘅忙。係啦，媽，我有件事想問你啊。當年啊，青黑粉，好，當年
當年做呢、個即係整呢個赤沙財如意嗰嚿朱砂料啊，究竟係咩來頭？點解會咁珍貴呢？我想問下呢件事。嗱，我之前未同你講過阿媽後生嗰陣時咧，喺貴州啊銅仁市嘅萬山礦區嗰度做過一段時間生意嘅。你知唔知呢個萬山礦區係咩地方嚟㗎？萬山礦區應該我聽我揾過資料，應該就係即係應該係全世界最出名嗰個朱砂礦場礦產地嚟嘅。不過好似已經係關閉咗有幾廿年㗎咯噃。係啊，萬山礦區嘅朱砂品質咧，全世界數一數二嘅。我當年做緊礦石生意嗰陣時，有一次當地嗰啲礦工咪挖咗一嚿重達幾十斤嘅朱砂原石嘅，又紅啦又剔透啦，總之個晶體結構係好完美嘅。佢咧就係一個百年難得一見嘅極品，叫做神黃砂。神黃砂。係啊。神黃砂即係講緊喺朱砂入邊應該係最頂個頂級嘅嗰個品種。係啊，冇錯啦。咁朱砂其實都有分好多種嘅。嗱，普通嗰啲咧有紫砂、紅砂、血砂，再到最頂級嘅神砂。神黃砂咧就係神砂當中入邊嘅王者啦，鮮紅剔透，純陽之氣最盛。可以咧劈嗰啲邪氣，同埋驅散啲唔乾淨嗰啲嘢，仲有咧可以幫我哋旺呢個財同埋助呢個運嘅。咁紅色對應離火啦，純陽之體㗎嘛，係所有鎮宅物件入邊最好嘅一種嚟嘅。哦。當年咧銅仁萬山礦區產出嚟嗰一塊神黃砂，後邊有一部分咧，而家就收藏喺貴州嘅博物館。但係點講呢？當年開採嘅過程當中有一小部分散落咗出嚟，咁俾我機緣巧合之下買到，即係好似人哋嗰啲即係點講賭石咁樣呢，即係睇運水嘅咋。我當年就係咁好運啱好得到呢一嚿神黃砂咯。咁㗎？咁即係話你買到嘅嗰嚿神黃砂就係其中嘅一部分係咪啊？不過雖然只係一小部分，但係都已經夠晒珍貴㗎啦。我請咗當地最著名嘅雕刻師，用呢一塊神黃砂打造咗呢個赤沙如意，而且我當年仲揾咗慧空先生祝福過嘅，純陽之氣更加盛，仲可以咧招財轉運啦、鎮宅辟邪啦、護佑平安咁樣嘅。你揾阿慧空先生祝福過，我冇聽阿慧空先生講過呢件事喎。咁當然慧空先生個老師幫手噶嘛，咁慧空可能自己都唔記得咗咯。慧空嘅呢個佢嘅呢個師傅，阿媽你稍等一陣嚇，稍等一陣。呢個而家有個電話入啊，同我睇睇邊個嘅。你稍等一陣。係啊。咁我阿媽就唔阻你住先。唔係你等陣先。媽，你等陣先，你唔好收線住先。呢個人你應該可能識嘅，我接嚟聽一聽。你順便你聽聽呢個人睇你識唔識？如果識嘅話，你可以聚下舊嘅，好冇？咁啊？唔係先，我都識咁。係邊個？你稍等接，我再唔接唔得噶啦，我要接啦。我而家接。喂，你好，汪部長。嘿，陸仔啊，有冇阻住你做嘢啊？冇啊，你汪部長你好啊，冇事。嗱，咁我咧就想請你食餐飯，大家見個面，順便同你講下我哋嘅新能源項目咁啫。哦，講下新能源個項目啊。係咁嘅。阿汪部長啊，而家你打呢個電話就啱噶啦。我阿媽謝雲啊，依家咧就喺我直播間嗰度嘅。頭先咧佢啱啱同我講緊關於當年貴州做嘢做生意嘅嗰一啲往事。我想問下你汪部長，你係咪當年喺貴州做嘢嗰陣時，亦都識得我阿媽噶？哦，謝雲啊，係咪當年喺
萬山礦區做生意嗰個謝雲，你話佢係你阿媽？係啊，佢係我媽嚟㗎。謝雲係你阿媽嚇？係啊。喂，汪部長聽唔聽到？你好細聲啊！喂，你聽唔聽到？喂喂，hello，係聽到嘛？ hello，係聽唔聽到啊？搞咩事啊？嘅信號唔係好穩定，而家得啦。 hello，係陸仔聽到嘛？聽到啦，聽到啦，你真係識得我阿媽？係啊，阿媽，咁媽，喂，喺度啊！係你聽唔聽到？你聽唔聽到呢把聲啊？你熟唔熟啊？係咪啊？把聲係咁似阿汪部長嘅？你係咪阿汪部長啊？我係謝雲啊，我係子樂嘅親媽。你係咪阿汪靜海啊？冇錯，係啊，真係你啊，謝雲啊，係啊，我汪靜海啊，即係30幾年冇見啊，雲姐啊，喂，你仲記得我啊嚇？哎呀，梗係記得啦！你以前係好奀噶嘛，戴住副黑框眼鏡嘅。當年我哋仲一齊去扶貧㗎。以前咧大家都小汪係咪先？依家你都做到部長啦，犀利啊！架勢啊！係，哎呀，幾廿年冇見啦，喂，咁你最近好嘛？咁幾好啊，唔錯啊，點樣㗎？嗱，咁啊，阿雲姐啊，嗱，眨下眼啊，幾廿年冇見啦。嗱，當年你買嗰塊10沙我都知道㗎。嗰陣咧，你就話要等個仔結婚咧，留翻俾你嘅未來新抱做聘禮㗎嘛。哎呀，估唔到原來子樂就係你個仔啊！真係有緣分啊！係啊，真係緣分就係咁啱㗎啦。係啊，就係嗰塊料啊！我當年咧就請人打造成呢個赤沙財如意同埋赤沙龍王珠，咁一直託我姊妹阿黃芳保管嘅。我唔怕同你講咯，而家我個仔啊就快結婚啦，我終於可以送出去咯。只不過咁啊，最近發生咗好多事，好彩咧阿樂仔夠晒醒目，啱已經幫我辦咗信託，有專人跟進，安全晒啦，終於一天都光晒啦。哎呀嗱，阿雲姐啊，你聽我講啊嚇，呢件唔係普通嘢嚟㗎，係真係嘅，真正嘅朱砂黃嚟嘅，收藏價值極高嘅。而且咧，我聽講你當年仲送過去俾啲高人祝福過添喎，啊，純陽之氣好高㗎，係嘛？咁啊，招財納福嘅功效都好犀利嘅。咧2000年嗰年啊，碧桂園嗰個姓楊嗰個大老闆咧，攞到咗一嚿，哇嘭之聲咧就變咗億萬富翁喎。嗱，所以咧你一定要妥善保管，千祈唔好整唔見啊！咁梗係啦，所以我真係好多謝樂仔同佢嗰班朋友幫手，呢家辦咗信託同鑑定，有法律效力，冇事嘅，好安全嘅。哎呀，咁就好啦，阿樂仔咧。佢係叻仔嚟嘅，今晚真係開心啊！估唔到做翻個老朋友啊！阿樂仔，我哋咁有緣咧，真係要約個時間出嚟見下面至得啊！嗱，你一定要叫埋阿雲姐啊！我哋一齊我要同佢食個飯，順便聚下舊啊！一定，汪部長。好啊！嗱，我呢幾日就會翻去噶啦，咁到時我叫個仔約你啊！翻去啊？咁你唔係喺廣州、深圳嘅咩嚇？冇，我定居咗香港好多年嘅啦。不過都好近咧，過個羅湖關啫嘛。而且開車或者高鐵咧過嚟又快。家屬皇崗口岸又重新裝修過，重新開發，而家過關唰一聲咁快嘅嚟。
啊，咁啊係喎，家陣時啊喺香港過嚟啊方便啊快好多噶咯喎啊！嗱，咁好啦，啊咁我呢邊咧仲有啲事要處理啊，咁下次我哋見面再傾啦啊！阿雲姐，喂咁阿陸仔啊，係將你個媽個號碼發俾我，我咧要加翻佢個小微啊。OK，傾下偈。好，我轉頭我發我媽電話俾你好嗎？好，拜拜。啊，拜拜，王部長。阿媽，媽，整下飯。好，我繼續。即係你係同嗰個汪部長當年真係咁熟，真係識嘅。佢點解會連你買得到呢個神黃沙呢件事都知嘅呢？但係問題係咩呢？問題係佢點解？依家問題係點解劉桂海同埋神秘人同埋二叔又會知道呢個赤沙財如意喺邊度呢？佢哋究竟係咩渠道得知到呢個消息嘅呢？你啊真係唔好咁多心，唔好咁愁啦。反正呢家都搞晒信託啦，咁所有嘢都安全嘅啦嘛。媽，你稍等陣啊！阿方媽打連咪入嚟啊！連上嚟，稍等吓。喂，方媽。喂，仔啊。係，你連得你上嚟啱啊！阿謝雲媽喺度啊。阿雲響樹啊。喺度。你喺度啱晒啦，喂阿樂仔啊，係文咧先係過咗嚟啊，屋企嗰處咧攞嗰啲文件啊，佢話咩要填嗰啲你公司嘅地址喎，我又烏啄啄啊，我都唔知道填深圳嗰個定係填廣州嗰個，唔知填邊個地址，我打嚟問下你啦喂。你發過去。子樂。係。文文啊，係文文。信託文件咧需要填寫嗰個委託人嘅公司嘅註冊地址，你話俾我知就得噶啦。哦，咁我係發俾你定係發俾阿方媽？你發俾我，發俾你係嘛？哦，咁啊發俾真係唔好意思啊，仲要你專程咁樣去跑一趟去我揾我媽，真係唔好意思吓。冇事，應該嘅。好，我順便同阿方姨核實一下文件上嘅資料，確保嘅信託嘅登記萬無一失吓。阿葉小姐係咪啊？係咪葉小姐阿文文啊？係阿樂仔啊媽，我係雲媽啊。哎呀，今次真係好彩啦！你好啊，呀把聲真係甜嘅啫。你做事咁細心又咁穩妥，我啊定晒噶啦。如果唔係有你幫手啊，我真係唔知點算咯。阿雲姨啊，唔使客氣，因為咧我係做律師噶嘛，幫委託人受理呢啲法務嘅話咧，都係我嘅職責。哎呀，我同你講阿雲啊，阿文文啊，真係又叻又醒目嘅，做嘢又仔細。喂，樂仔，你話你啊？你其實你身邊咁多好女仔嘅，點解搞到自己成40歲人都結唔到婚呢？即係若果唔係話你同阿曉南一齊啦，我其實覺得阿文文做新抱都係一流。係啊，阿芳姐我都覺得你講得啱啊！我都覺得阿葉小姐啊好優秀嘅，真係動隻大拇指先。不過緣分呢啲嘢咧，真係天注定嘅。阿樂仔同阿曉南啊天生一對。阿葉小姐將來啊都會遇着佢嘅真命天子嘅。嗱咁樣啦，我直頭喺香港物食一個靚仔俾阿葉小姐啦。要啊！兩位阿媽，首先要講一樣嘢，兩位靚女唔好喺度亂講嘢，直播間有幾百人喺度嘅，再亂講嘢呢，一陣間人哋覺得我又係嗰啲咁嘅多情種啊，嗰啲乜嘢啦嚇！你兩個唔好搞壞我喺直播間，我喺其他朋友心目中嘅嗰個形象，好嘛？我知你平時你兩個講嘢中意開玩笑嘅，但係，喂，你唔好嚇親人哋啊，文文！哎呀，真係搞笑。冇事，兩位阿姨啊，你哋真係好抬舉我嘅啫。我同阿子樂係好朋友嚟噶，大家互相幫忙其實都係應該嘅。而且子樂咧佢咁有能力，曉南又靚女，我覺得佢哋真係郎才女貌。而且曉南咧真係一個好女仔嚟噶，佢同阿樂仔咧真係好登對噶。OK， 大家你哋唔好理讚下佢，佢哋又讚兩個老人家又讚下你，咁你又讚翻兩個老人家，大家就喺度讚嚟讚去好嘛？讚到其實搞到我自己都有啲唔好意思啦。文文咁樣文件你攞翻去，你慢慢睇。地址我發咗俾你啦，好嘛？同埋個營業執照我都發埋俾你啦。有啲咩問題隨時揾我，好嘛？阿媽你兩個就唔好再喺度嚇咦我啦，好冇？得啦，講多兩句。等陣，子樂。係。
子樂，我有個電話入嚟，你稍等等下。啊，喂，你好，係我葉文文。哦，報告出咗嚟啊！哦，好，唔該晒，張教授。你等等我先吓，子樂。係。個鑑定中心嘅張教授打咗過嚟，佢話嗰個結果出咗嚟啦。咁不如我開個免提，你同兩位阿姨都聽下，好冇啊？哦，可以，阿展你幫阿文文另外嗰台手機幫佢接過嚟入直播間。OK，好嘛？唔該晒你文文。啊，係咪今日下午去我哋見到嗰個張教授啊？係啊，冇錯。OK，等下。係，接咗啦。接上嚟啦。好，位張教授，我委託人謝雲女士同埋黃芳女士都喺度，咁麻煩你講個鑑定嘅結果俾我嘅委託人聽聽。啊，好，哎呀，真係葉律師啊，兩位，我係 KW 國際鑑定中心深圳分部嘅張教授啊。你好啊。你好。係啊。你哋委託我哋去鑑定嘅呢一個物件嘅話咧，我哋已經係初步咁完成咗初步嘅鑑定報告。張教授你好啊，我叫張子樂啊，我係兩位委託人女士嘅仔嚟嘅。我想問下咧，即係呢一件嘢嘅鑑定結果，而家究竟係出咗嚟係點咧？方唔方便係同我哋講下咧？嗱，張生係你等我平復一下你心情先啊。呢一個物件呢，真係極之珍貴啊！我從事咗礦物鑑定近30年㗎啦，我第一次見到啲品質咁高嘅神磨砂嘅雕片。我同幾位講一個數據啊，普通嘅朱砂個密度呢，就係8到8.2嘅，但係呢一件嘅密度呢，達到8.6以上，係頂級嘅神磨砂先至可以達得到嘅，而且顏色係正朱紅啊！晶體結構完美，冇任何嘅裂紋或者係雜質。咁可唔可以理解為而家你見到嘅呢個物件係都幾珍貴下㗎？何止係珍貴啊，簡直係國之寶級啊！呢個神磨砂本來就已經非常之罕有㗎啦。萬山礦區關閉咗之後，市面上面基本上係見唔到呢一個級別嘅朱砂嘅。我初步估價啊，原淨係呢一個原材料嘅價格，呢家嘅市價已經係超過8位數啦。更何況係經過咗名師雕刻、高人開光度同埋咧祝福過嘅成品，再加上咧招財納福嘅咁樣文化內涵裏邊，價值簡直不可估量，價值連城。你講8位數係咪真係過千萬啦？已經係。呢一個只不過係一個保守估計嘅啫。如果係將佢放喺拍賣會上面咧，可以會更高嘅。張生，即係我就覺得你屋企人真係非常之識貨啊！當年能夠落入到一塊咁樣嘅料，而且仲要保存咗幾十年，呢一個眼光同埋耐性非常之難得啊！哎呀，咁樣啊！哎呀，張教授啊，真係多謝你咯！聽你咁講法嘅話，咁我當年嘅決定啊，真係值得啦！我當年就係呢位女士，你揾到呢塊料啊？哎呀，真係你當年買呢塊料嘅時候真係有眼光啊！可能買100嚿嘅嗰啲咁嘅舊石頭啊，都未必可以揾到一嚿咁好嘅原石。所以咧，嗱咁樣，我建議你哋盡快咁樣完成信託登記手續，確保呢個物件合法歸屬權。葉律師啊，明天咧我就可以將正式嘅報告咧就交俾你㗎啦。就可以去辦手續㗎啦，然之後就可以存入銀行保險庫度，咁啊穩陣啲喎。係啊，好嘅，張教授，唔該晒張教授，唔該晒。聯繫你嘅嚇，唔該晒，拜拜，唔該晒。喂，阿雲啊，喂，你當年啊買呢塊料嗰陣，你真係幾好眼光噃。唔係，咁我當年啊覺得佢好靚啊嘛，真係好特別啊嘛，咪一心諗住啊留俾個未來新抱做聘禮咯。賭色係咁噶啦，只能夠講話我當年啊真係豬乸命咯。阿文媽媽，多謝你先嚇，即係咁多年都你咁掛住我呢個仔，但係我有樣嘢想同你講，阿文媽嗱，當年你因為某一啲事呢，你就移民咗過香港啦。係我知道有啲原因呢，就我哋唔好再喺個直播間度講啦。但係無論點講都好，我都要多謝你嘅一份咁珍貴禮物，一份咁有心嘅禮物。
你同阿方媽媽咧，大家都放心嚇，我會同阿文文盡快咁去辦理好呢個信託同埋鑑定嘅，一定唔會咧俾呢樣嘢咧就落去某一啲不法之徒嘅手上嘅。等我辦完呢樣嘢之後，我向兩位媽媽保證嚇，同埋直播間所有朋友保證，我一定會盡快同阿曉南咧去完成呢個婚禮，唔會辜負你哋嘅。老叔，你係好啊！阿東哥話有急事。係啊，美德哥哥。阿媽，兩位阿媽，文文，你哋落去啦，好嘛？落去一陣間傾住先。我而家要接一個東哥嘅好急嘅電話，好嘛？得啦，咁啊，係，唔該晒，文文，拜拜。拜拜。打007呢個時候，唔該，清黑粉先啊，東哥有緊要嘢要彙報。呢個位置大家未點關注，點關注？清黑粉啊！所有新朋友，咩叫007呢？你打完呢個007之後呢，我會可能會查得到你係咪嚟自一啲境外嘅，又或者係我哋平時監測開一啲唔係咁好嘅嗰啲粉絲，我可能就會進行一個標記。聽日開播唔一定可以入到直播間，但係如果你係第一次查到呢個直播間，你係一個正三觀嘅朋友，你係覺得呢啲直播間係可以入嚟聽一聽，願意喺直播間度幫人哋解決問題嘅。一定唔會標記錯你哋，老粉絲大家都知道係咩回事，好嘛？快啲盡快升級。我頭先清咗同阿個人出去，你同阿劉公再講多次。好，你嗌阿劉公今晚無論如何要唔可以早落班。明白，好嘛？嚟準備3、2、1，東哥啊，喂，東哥，落仔，咩事咁急？嗱，咁我查到啲好重要嘅線索，依家可唔可以講啊？可以講，已經清晒噶啦，講得。嗱，咁樣呢家我查到汪部長呢個人唔簡單。汪部長喎，係冇錯。佢點唔簡單呢？嗱，呢家咧根據我查到嘅資料啦，呢一個汪部長表面上邊佢就係礦業資源部嘅大粒佬啦嚇，係，但係其實同時佢係一個隱形商人嚟。佢咁多年嚟一路係通過佢嘅職務之便，將國內一啲稀有嘅礦石以低價買入，然之後用高價賣出去海外，從中係賺取巨額嘅差價。唔係喎，阿鄭叔叔唔係咁講嘅喎。你話你查到阿汪部長自己私底下做生意倒賣一啲礦石，因為而家問題係我而家直播間有啲嘢唔可以講。大家知唔知道好多礦石係國咩家管控嘅，係唔可以出口㗎？冇錯啦，特別係嗰啲朱砂、鋰礦、稀土類嘅呢啲咁樣嘅資源，全部都係管控㗎。你諗下，呢啲嘢喺國內流通係可以嘅，冇問題嘅。但係若然係流出去嘅話，係非常之麻煩㗎。咁呢個汪部長佢就利用自己依家職務方面嘅方便啦嚇，咁就控制咗幾條係地下嗰啲供應鏈，將啲礦石偷偷地運出去國外，然之後咧再通過海外嗰啲空殼公司轉手賺大錢。家下咧，我已經查到嘅，佢親戚名下至少有5間嘅海外公司，全部都係做緊呢啲生意。咁阿鄭叔叔講同佢合作嗰個新能源汽車嗰個項目呢，即係佢同阿鄭氏集團合作嗰個新能源項目啊，係咪亦都有問題啊？阿東哥，嗱，呢樣嘢俾你估啱，就係啦。所謂嘅新能源項目呢，表面上邊其實係睇落係去同省上邊啲方面合作嘅，係一個鋰礦資源開發同埋電池技術嘅一個研發，但係實際上邊呢個項目所涉及嘅係同蘿蔔頭嗰方面嘅一個商業合作嚟嘅。蘿蔔頭啊，架仔啊，係啊，咁即係話佢哋以呢個新能源汽車呢個名頭，將國內一啲新能源嘅技術，甚至乎一啲鋰電池嘅物料偷偷地低價買入，高價運出去，走咩絲嗰啲係嘛？呢個情況好有可能。嗱，樂仔，你都知道嗰啲電池咧，鋰礦係一個好重要嘅核心材料嚟噶嘛。咁而家其實全球嚟講都喺度搶住要呢一隻嘢㗎啦。咁我哋國家咧就係全球最大嘅新能源汽車嘅出口國嚟嘅。如果話呢個汪部長佢利用自己職權之便，係通過呢個項目將鋰礦資源同埋核心技術輸送過去蘿蔔頭企業嘅話，呢個就係一個好嚴重嘅技術外泄嚟喎。
賣國賊嚟喎，打靶喎。哇！死得人多咯，今次真係佢同阿鄭叔叔仲有生意來往，會唔會牽連啊鄭叔叔㗎？而且佢同我媽識咗幾廿年㗎啦。依家問題係，我覺得佢好似對呢個赤沙財如意呢好了解咁啊，東哥。仲有啊，你覺得好多朋友喺度問呢件事，你嚟解答下啦。我唔知係我判斷錯誤定係阿鄭董事長判斷錯誤。你覺得呢個汪部長係咪就係嗰個神秘人呢？或者佢哋之間有冇啲咩關係先？嗱，阿樂仔，我啱就亦都想同你講呢樣嘢。我查過，當年阿雲媽咧咪買咗嚿神黃沙嘅時候咧，呢個汪部長佢係知道呢件事嘅。佢當年係曾經出過高價同阿雲媽收購嘅，但係當時阿雲媽係唔肯賣。後來咧，因為佢升咗職啊，紮咗職之後就離開咗貴州，咁啊而阿雲媽又都過咗香港嗰邊嘛，咁佢先至追唔到，先至後來所以汪部長一直知道赤沙財如意嘅存在嘅，咁佢同神秘人之間究竟有啲乜嘢聯繫呢？嚇？會唔會真係有啲關係呢？嗱，如果汪部長佢真係同神秘人有關，甚至乎佢可能就係神秘人嘅話，咁佢接近鄭氏集團，接近你，可能都係為咗呢個赤沙財如意喎。你知唔知啊？阿東哥，佢啱先佢主動打俾我，係嘛？想話同我傾下呢個，約我食飯，了解下，傾下呢個新能源汽車嘅項目。咁啱，我媽又喺度，阿雲媽又喺度，我喺度同阿媽喺度傾緊偈嘅。咁佢哋兩個就聚咗下舊嘅。其實我係諗住摸下底嘅。佢想知，應該係想喺我哋嘅口中套到關於赤沙財如意究竟收埋喺邊呢件事。咁樣嘅話，阿樂仔，咁你要小心啲啊！呢個汪部長有權有勢又有人脈。如果佢真係同神秘人有關嘅話，咁你同你屋企人都可能有危險喎。唔係啊，依家係咩呢？你放心嚇。嗰個神秘人同嗰個劉桂海有信號。東哥，劉桂海嗰邊同神秘人嗰邊有信號，有信號。你稍等。快啲。3、2、1。我最後俾多一次機會你聽住啊！而家謝雲手上面嘅赤沙財如意已經通過信託轉咗去黃邦手上噶啦，而家時間好緊迫，你一定要盡快喐手啊！喂，大佬啊，我都已經撲心撲命去搞噶啦，咁啊謝曉琳係閪都唔肯嫁俾我啊！張子樂嗰條契弟又喺度阻頭阻勢，咁我點搞啫？而家係嘛？喂，仲有我隻腳俾你咬跛咗啦喎！而家我唔理你點搞啊！赤沙財如意對於我嚟講極其重要。當年謝雲買到塊神黃沙，死都唔肯賣。後來佢離開貴州，將赤沙財如意帶咗翻嚟廣東，仲要交埋俾黃邦保管。而家終於等到佢個仔要結婚啦，赤沙財如意會作為聘禮送出嚟。今次係千載難逢嘅機會啊！係我明，咁但係嗰個張子樂真係好撚難搞啊嘛！條閪佬係有啲料到㗎。我唔使你搞張子樂。我只係要你搞掂鄭曉嵐啫，你盡快諗辦法同鄭曉嵐結婚，就算結唔成，你都要透過佢從張子樂手上邊將呢樣嘢攞過嚟。鄭曉嵐係張子樂嘅弱點嚟嘅，你只要控制住佢，赤沙財如意就係我哋噶啦。喂，你講係容易啊，佢而家話寧願做尼姑都唔肯嫁俾我，喂，咁我點控制佢啊？你聽清楚啊，呢件事如果你辦唔到嘅話，後果自負啊！我唔單止會令你哋劉家嘅公司一夜之間消失，我仲會將你同鄭超虧空鄭氏集團3000萬嘅證據全部公開晒，你同鄭超兩個一齊入去踎啦！喂，大佬喂，你唔使咁搞法係嘛？喂，我為你做咗咁多嘢，喂，啊你咁樣支起我？你係為自己做嘢咋，唔係為我啊！我淨係要結果，赤沙財如意。如果你搞唔掂，我自然有第二個方法。但係你嘅下場，你自己諗啦。完咗啦，清下瞓。
神秘人啱先講話，謝雲媽當年買咗呢個神黃沙之後，死都唔肯賣俾佢，會唔會係當年佢已經係諗住要買呢嚿石呢？如果咁多年呢個汪部長一直都得唔到，或者某一個人得唔到，咁而家我結咗婚，係咪對於佢嚟講就係一個好機會呢？所以要搶。我終於明白點解佢唔要阻止鄭曉南同我結婚啦！大家明唔明？明嘅打個一字。大家明唔明點解佢哋要阻止我同阿鄭曉南結婚？大家明唔明？如果鄭曉南同我結婚，咁阿雲媽就會將呢樣嘢送俾阿鄭曉南。鄭曉南肯定就冇可能再俾到呢個所謂嘅二叔，亦都冇可能俾到呢個劉桂海嘅。咁如果劉桂海同阿鄭曉南結咗婚，咁劉桂海係咪就係可以攞到呢樣嘢先？大家咁聽明？咁聽明未？大家咁聽明白未？聽明嘅打個一字。而且而家神秘人對呢個赤沙財語非常之了解。就連當年阿謝雲媽點樣買到呢嚿料嘅，點樣離開貴州去咗邊度嘅，係嘛？佢點解會將呢樣嘢交咗俾阿黃芳去保管嘅，都知道呢一個人應該就係同阿謝雲好熟，或者係知道阿謝雲底細嘅人。我見到啦，瑩瑩，我見到啦，見到好多朋友打咗出嚟啦，我見到WGD 啦，我見到啦，大家都見到啦，我見到用戶396，你全部打，即係講緊，大家都覺得呢個汪部長就係神秘人，係咪？係咪 ？QN 你都覺得係，阿龍貓又覺得係，哇，攞命啊！但係我今日早上我打電話俾阿鄭叔叔，阿鄭話佢實牙實齒同我講，肯定唔係，佢話嗰個係個好官嚟嘅。快啲打俾曉南！死啦！可能佢對阿曉南要落手啊！快啲！打嚟而家打！點個福袋先啊！各位點個福袋，快脆！喂，曉南，喂，樂哥，你而家喺邊度啊？我咪啱啱翻到屋企咯。我今日同阿天晴陪阿爹哋去咗醫院啊，諗住咧再做多個檢查，咁啊確認佢真係冇咩事咯。林仔啊，哎呀，曉南，你開個免提啊，我有嘢同樂仔講。鄭叔啊，樂仔啊，喺度。樂仔啊，係，真係多謝你啊！如果唔係你揭穿嗰個劉桂海，喺度洗埋嗰啲咁嘅陰照，我真係以為我已經都就嚟唔得啦，搞到阿曉南同埋阿天晴呢排咁擔心我，真係。鄭叔叔，你好就係你哋家族最好嘅一個天大嘅好消息嚟嘅，但係我同你哋講下，你哋一定要小心，劉桂海同埋嗰個某個神秘人呢，可能已經開始跟蹤你哋，或者已經喺你哋屋企埋伏噶啦。一陣間落班之後呢，我會嗌幾個人過去你哋嗰度保護下你哋嘅。樂哥啊，好啦，係咯，我嗰個心啦，我叫你小心啲㗎啦。而且咧，我哋睇到好調，冇人知㗎。有電話打過嚟喎。邊個打過嚟？劉桂海係咪？接上嚟，你睇我想點講？你睇我有啲咩想講？好啊。喂，曉南，哎呀，你終於肯接電話啦，我同你講下，唔好再多落去啦，再唔結婚嘅話，鄭華就唔掂噶啦，你阿爸咁樣搞法。你唔好成日再講我爹哋啦，你唔好再打電話俾我啦，我爹哋嘅事咧唔使你插手啊。喂，曉南啊，點解你咁樣嘅？你係咪人哋個女嚟㗎？咁不孝嘅？
喂，你而家真係為咗嗰個傻仔落喂，睇住你個爹哋瓜柴啊！攞個電話嚟，真係劉貴海，你收聲啊！話俾你聽，我根本就冇病。你啊，同嗰個定超偽造報告嘅嘢，我已經知道晒啦，仲想呃我哋？爹哋啊，你唔好咁激心啦！邊個同你講嘅隻黨啊？冇信啊！我正話行得正企得正，從來冇做過虧心事。你為咗得到我哋鄭家嘅家業，竟然買通啲主任偽造報告，逼阿曉南嫁俾你。打個手掌出嚟。你仲係人嚟嘅咩？好，你聽我講先。不過其實咁我無論咩都好啊，我對阿曉南係真心嘅喎。而家係咪即係我哋之間有啲咩誤會啊？喂，係咪張子樂條契弟喺度嚇搞三搞四啊？你信錯咗佢啦！講呢啲嘢，你用一條人命去威脅一個女仔，你仲講呢啲叫做真心？劉貴海，我警告你，從今日開始，你唔准再騷擾曉南。如果我再聽到你打俾佢，我鄭華絕對唔會放過你。爹哋啊，你自己小心，你唔好咁激氣啦。你個死老嘢嚟話，仲有你啊，鄭曉南，好嘢啊！玩起我係嘛？你老味你話嗱，你唔好以為而家咁樣知道咗就以為贏硬啊嚇！你睇住嚟，我實會報仇嘅，話俾你聽。鄭叔啊，鄭叔，你唔好理佢，佢收咗線啦，收咗，佢收咗線啦，係收咗線啦。嗱咁樣，嗱你唔應該話俾阿劉貴海聽你冇病嘅。雖然我啱先我好佩服你嗰種義薄雲天嘅嗰種氣勢，但係你有冇諗過一個問題？依家你話咗俾阿劉貴海知你冇病呢件事，即係講緊佢而家已經知道你識穿咗佢啦。萬一佢狗急跳牆去做一啲錯事或者一啲危險嘅事，點算先？你可以鬧佢，你可以屌柒佢，但係你唔可以話俾佢聽你冇病呢件事噶嘛。我就係因為唔想俾佢知道我哋識穿咗個計劃，所以我一路都冇同佢哋講。樂仔，我忍唔住啊！佢逼到曉南咁慘，我作為佢阿爸，我點可以忍？係我衝動咗。阿鄭叔，我明白你嘅感受啊，咁樣，劉貴海同埋神秘人一定後邊仲有後手嘅，你哋要小心。好多直播間啲朋友已經提醒小心啦。你咁樣，你阿曉南啊，你同阿鄭叔叔喺屋企等住，我而家嗌強哥過去接你哋，好嘛？我先接咗你哋去一個安全屋先，好嘛？轉頭我安排人去跟進呢件事，好冇？好，咁樂哥你自己都要小心喎。我知啦，好嘛？你嗌強哥即刻做嘢，快啲！老聰，等陣先，嗰個劉貴海嘅信號着咗係咪？係有着咗。三頻道，第3頻道接嚟，你啱先接錯咗，快啲！3、2、1。喂，弊家伙啦呢鑊嘢啊！喂，個鄭華死老嘢知道晒喎，佢知道自己冇病，啱啱喺電話度鬧到我狗血淋頭咁。喂，呢鑊嘢仆街啦，穿晒煲啦！你話咩話？鄭華知道晒，點會咁噶？你係咪又做錯嘢啊？你係咪又飲大兩杯屎水喺度亂咁吠啊？喂，唔關我事喎，呢鋪我真係唔知喎。喂，好可能係個張子樂查到嘅喎，條契弟係有啲本事嘅，佢查到都唔出奇啊！廢柴，全部都係廢柴，我真係唔明點解會揾你呢班廢柴合作。而家鄭華知道晒啦，佢一定會有所防範。赤沙財如意，更加難攞到手啊！咪先，喂，大佬啊，你即係點解係都要攞嗰個乜鳩啊？咩赤沙財如意啫嚇？乜鳩咁巴閉啫嗰個嘢？呢個赤沙財如意係當年經過幾百年嘅風化，慢慢先形成一種叫做神黃沙嘅嘢。佢鮮紅透頂，收藏價值係普通朱砂嘅幾百倍啊！
因為佢有純陽之氣，可以鎮家宅，同埋驅散啲唔乾淨嘅嘢。最緊要嘅係錢啊、財啊，赤沙財如意。一旦入到家宅，啲財氣好似豬籠入水咁啊！而家個個都爭人錢，揾工難，出糧難，做生意難。如果唔靠呢樣嘢去幫手整下啲財同埋運，點先可以捱出頭啊？仲話還債，所以你叫鄭超去逼阿鄭華。如果鄭超都搞唔掂嘅話，劉貴海，你同鄭超等收皮啦！喂，點可以咁㗎？喂，咁唔得㗎喎！喂，你唔可以咁做㗎喎！喂，我哋而家搭埋同一條船㗎喎，你而家想點啊？嚇！你錯啦，你同鄭超只不過係隻棋咋。如果呢件事搞唔掂，我會公開晒所有證據，你同鄭超並一齊入去踎啦。所以你最好醒醒定定，同我搞掂呢單嘢。喂喂喂！屌你老又，哇！你個撲街你真係，哎呀！你乜球嘴？呸！屌你咪攣鳩你張子樂家產啊！又係我哋老味個閪嚟喎真係，次次有鑊就我咩嚇？次次淨係識話鳩我。喂，鄭超做錯事又冇事，啊你老味個閪，你唔會好過係話，我都會比你好過嘅，你老味你啊！三個，一個鄭超，打電話鬧臭入家產先，你咪閪電話嚇！佢打電話俾鄭超，佢打電話俾鄭超。啊你仆街！你話電話唔敢聽話啊？聽電話啊！你個契仔，你話你唔聽電話，我就屌你唔到而家。你個尾，我到語音留言，我都屌你一鑊金。鄭超諗住走佬啦，因為鄭華知道咗鄭超嘅事。喂，鄭超，你聽住啊嗱！啊你都契弟，你阿扮鬼喺度，我打電話俾你唔聽話，你好嘢嗱，話俾你聽啊！如果我出咗事，我一定拖你落水啊！你鳩鄭家嗰啲銀紙嘅證據我都有嘅。如果你唔幫我，你閪牙話俾你聽啊！我將所有嘢我又爆晒俾個鄭華聽嚇，大家攬炒啦嘛！點啊？斷咗啦！斷咗啦已經。佢發咗語音俾阿，佢而家係咪發咗語音俾阿鄭超啊？依家鄭超唔聽佢電話，鄭超唔聽佢電話係嘛？係佢話唔聽，發咗嗰啲私信俾佢，好似係。哦，即係劉貴海而家同阿二叔內訌，神秘人因為逼得佢哋太緊，劉貴海已經唔信任阿二叔，二叔可能亦都知道咗阿鄭華知道咗佢做衰嘢嘅時候嘅事，咁而家係咩呢？神秘人威脅話要公開佢同阿二叔偷公司銀紙嗰件事嘅證據，係咪可以？如果利用呢個佢哋兩個之間呢個矛盾，又可以借力打力呢？製造佢哋兩個之間產生呢個誤會呢？老叔啊，瓦解佢哋嘅關係呢？老叔未斷啊？邊個未斷啊？個劉貴海嘅，仲有信號，仲有信號？係啊，三頻轉三頻，明白。鎖住。劉貴海，我警告咗你，唔准你再騷擾我哋。佢打電話俾鄭華。不記你聽我講先。我打電話嚟唔係同你嘈交㗎。嗱，我打電話嚟咧係有重要嘢要話俾你知㗎。劉貴海，你今次又想玩啲咩花招？喂，唔係，嗱，謝董，我唔係玩嘢啊嗱，我今次打電話嚟咧，真心想幫你啊！嗱，你知唔知啊？你細佬鄭超啊，條契弟虧空你公司供款啊，嗰啲資金嗰啲嘢，嗱，仲有佢閪佬啊，透過嗰個盛源國際貿易呢間空殼公司，喂，將你哋鄭氏集團嗰啲銀紙啊，一筆一筆咁轉走啊！嗱，我唔係扮嘢㗎，我唔係講笑啊！我全部有晒證據㗎。咩話？你講咩話？阿超佢咁偷集團啲錢？梗係啊！嗱，呢話我呃你啊！嗱，我唔怕同你講埋先啊！嗱，逼阿鄭曉南嫁俾我呢單嘢咧，都係鄭超諗出嚟㗎。佢話咧嗱，
只要你鄭華一日有病，鄭曉南咧就冇可能嫁俾張子樂噶啦。佢仲話只要你一開聲叫阿鄭子樂嫁俾我，喂，佢一定呢反應。嗱，鄭董，你諗下，你細佬喺你背後做啲咁嘅嘢，根本就冇當過你係大佬啦。佢目的係咩啊？掠你鄭家業啊！鄭超搞鬼。你咁講，鄭超佢真係咁做？喂呀！你終於知道啦，又係佢，全部嘢冚唪唥都係佢啊！嗱，我雖然係做錯咗，嗱，鄭董，嗱，我認嘅，但係真正嘅主謀係你細佬鄭超啊！佢仆街喺背後做咗幾多陰質嘢，又出埋你啦，出埋鄭家，仲有出埋自己嘅親侄女啊！嗱，鄭董，如果我係你，我絕對唔會放過佢啊！劉桂海。你講嘅嘢我唔會信，但我會查證。如果係真嘅話，我會即刻罷免佢鄭氏集團所有嘅職務，即刻踢佢出佢公司。至於你，我警告你，我以後唔再想聽到你把聲，你好自為之啊！我知係得啊！嗱，冇錯，我哋慢慢就搞掂佢知啊！而真係斷咗，全部斷晒。係。好啦，依家因為二叔唔接劉桂海嘅電話，劉桂海已經打電話俾阿鄭華董事長，將二叔做嘅嘢全部爆晒出嚟，即係點解阻止我同阿鄭曉南結婚，要將阿鄭曉南嫁俾阿劉桂海呢件事，原嚟係阿鄭超出嘅鬼主意嚟嘅。咁而家二叔得到報應啦。唔使我發俾阿鄭華，各位好多朋友嗌我發個錄音俾阿鄭華董事長啊嘛，而家唔使發啦。依家鄭華叔叔自己就會去查，究竟公司啲公款係邊個虧空嘅，邊個穿嘅櫃桶底，邊個逼阿鄭曉華嫁俾呢個劉桂海。如果真係俾人查證確有其事嘅話，咁二叔喺公司入邊所有嘅職務將會全部被罷免。劉桂海因為係俾呢個神秘人逼到絕路，冇辦法。所以佢就鬼打鬼啦，兩個人間中就係幫咗我哋呢個劉桂海，間中係幫咗我哋哈。但係而家問題呢件事越嚟越複雜啦。如果神秘人冇咗二叔呢個棋，呢個棋子哈，係咪會更加發癲呢？唔得，我哋要盡快去搞掂嗰個赤沙財遇嗰個手續先得。確保萬無一失嚇，就唔好停啊！多謝大家，打電話俾阿文文，快啲！好，我而家做。接緊㗎啦，強哥去緊接緊㗎啦，應該冇事，放心嚇。喂，文文啊？喂，文文啊？係有件事我想問下你啊，信託手續嗰邊因為你經驗比較豐富啊嘛，照你經驗嚟睇呢，依家我哋已經係辦咗呢個加急嘅渠道之下呢，最快幾耐可以搞掂呢件事呢？而家信託文件咧就已經全部做好晒㗎啦。咁初步嘅評估嘅結果亦都已經出咗嚟。咁我聽日要過去張教授嗰啲攞埋嗰啲資料。不過信託嗰啲物件就要影相同埋錄視頻留底，作為信託登記嘅附件。咁而家就係差呢個相同埋視頻資料就齊全㗎啦。所以我叫咗阿方姨帶埋赤沙財如意過去嘅張教授嗰邊影埋嗰啲相，咁資料就已經係齊全㗎啦。我諗阿方姨已經係出咗發㗎咯。咩話？出發？哦，係啊。你話我方媽帶咗呢個赤沙財如意去揾阿張教授？係啊。你冇同佢喺埋一齊咩？頭先你唔係過去揾佢嘅咩？你冇同佢喺埋一齊啊？咁樣嘅，我話去接方姨，但係佢堅持話叫我唔好麻煩佢，佢話佢自己揸車就比較方便，咁就係話叫我同佢喺阿張教授嗰度會合就得噶啦。我知，我而家我知，你用你嗰個電話打個電話俾我嘛？你唔好收線住先，你稍等一陣啊，你用你嗰個電話打俾我嘛？快啲！我而家打。快啲！
喂媽，媽，你喺邊啊？你點解一個人去咗揾阿張教授？我話呢樣嘢你等埋阿文文先嘛，即等我落班先啊嘛，係咪先？我哋一齊過去啊嘛，點解你又嗌阿文文唔使過去接你？係嘛？即係點啊？而家你咁就好危險，你明唔明啊？我開頭諗住唔麻煩人哋啊嘛，你打得電話嚟啱啦。我頭先咧諗住話翻舊屋咧，將嗰個赤沙財如意咧攞去俾阿張教授影相嘅。喂仔啊，而家我覺得好似有人跟我咁啊！跟你？係啊！你喺邊啊？而家？我本來咧諗住揸車去舊屋嗰度咧，咁啊後來咧我見到後邊咧有部嗰啲黑色嗰啲寶馬係咁一路跟住我轉咗幾個彎㗎啦，佢都係咁嚟吊住尾嘅，咁我覺得唔對路咧，我唔敢停啊，咁我咪一路係咁又改變啲路線啦，一路係咁兜，唉，我都唔知自己兜咗去邊啊，梗係開咗嚟郊區啦已經。你係啊！你撳開個導航，你而家睇喺邊度？你快啲發個位置俾我，你唔好停住先，你唔好搞手機住先。你唔好停，你繼續開。嗱咁樣，你睇下後邊嗰架車仲有冇跟住你？快啲！係啊，我就係見到啊，佢仲喺後邊跟住啊，仔啊，咁點算啊你用嗰個汽車嗰個導航，你唔好用手機嗰個導航，你直接同呢個汽車講，你同嗰台車講，你同佢講理想同學，你問下你嗌導你去最快嗰個最近嗰個超市同埋嗰個商場嗰度，或者去阿 Sir 嗰度，快啲！我而家即刻過嚟揾你，你保持通話嚇，你隨時同我講話，你嗰個位置喺邊度？喂！仔啊！俾佢哋撞到我個車尾啊！喂，媽，鎖好門，唔好開車門，落鎖，我即刻到，落鎖，喂，落鎖，嗰台車仲可唔可以點得着？可以點得着，即刻開車衝出去，聽到未媽？開車衝出去，喂，開車衝出去。喂，我落播先吓，你查一查我媽嗰台車嘅位置喺邊度？快啲！好，我而家查。你用我嗰台手機查，我綁咗我媽嗰台手機喺我手機嗰度，快啲落播先吓，唔好意思，我而家要落播先，係咁先，大家你哋自己點關注啦，好嘛？有啲咩事聽日第一時間同大家匯報，係咁先，拜拜。